周1、2、3、4、5看白天主食頻道。大家好，歡迎白天主食頻道。今日我哋介紹嘅就係我哋要創立一個監獄，我哋要關晒一些唔咁 like 嘅人入去監獄入邊。今日我哋要創立一個監獄，呢個老頭應該呢個聖誕老人係用嚟教學嘅，但係聖誕老人唔係不嬲都係慈悲為懷咩？唔係慈悲為懷嗰個係觀音菩薩。呢個唔係不嬲都係送禮物嘅咩？點解要叫我捉罪犯嘅咁勁嘅？即係完全唔明點解要我捉罪犯嘅？仲有而家都已經27啦，25、26都仲話好啊，27咯喎，星期6咯喎。算啦，唔好理，我哋唔好糾結咁多住，我哋而家就出去捉罪犯。Go go， 出去捉罪犯。好，聽聞呢一個師傅喺入邊有有禁不電出沒，我睇下可唔捉到有禁不電外形嘅一個犯，有禁不電外形嘅犯。最後諗起我應該發現到有禁不電外形嘅犯嘅，我目標係捉9個犯人，係9個犯人咧，唔需要多9個犯人，好少啫。其實講真真係對我嚟講，其實真係好少。我哋而家就即刻去啦 ，Go go！ 我哋而家就去一個城市度，外教嘅學好似係話去一個城市，跟住嗰度城市全部都係翻嚟嘅。但係點解我覺得去教學係嗰個城市全部都罪犯嚟？但係我而家我響燈去捉，通常都響燈噶嘛，係咪？有報案嘅人就要響燈嘅啦，係咪先？但係點解我覺得我似罪犯多啲咧？我撞爛咗唔需要賠償，我撞爛咗唔需要賠償。仲有，喂，你咁你就係罪犯？佢周街行啫喎，周街行佢就話佢罪犯。點解我覺得我好似怪屎犯多啲？點解我好似怪屎犯多啲？攞住正義嘅名號而捉犯人，話佢哋犯人，佢哋就係犯人噶啦，冇得狡辯啦，冇得狡辯啦。佢話佢哋犯人，佢哋就係犯人噶啦，車死都冇所謂嘅，係咪先？啱唔啱先？車死都冇所謂嘅，佢哋唔驚咁大膽嘅。咁大家成日拉架車喺度，車死都唔反應，車死都冇反應，真係啦。其實係咪應該要設定一啲紅綠燈嗰啲咧？要遵守交通規則。如果警察都唔遵守交通規則，咁邊個遵守啊？仲撞爛埋個燈添，唔需要賠償嘅，仲要咁勁。警察就無法無天噶，係咪啊？警察就係無法無天噶，喺個設定入邊。警察應該無法無天嘅咯，咁樣嘅話，咁我邊一個用嚟守治安啊？無法無天，警察無法無天噶。我點解我按咗剎車仔？係咪？點解又係剎車仔？但係點解剎車仔係跳上去嘅？佢唔係應該隔停逼嘅？點解跳咗上去嘅？乜嘢啊？佢完全唔知道點解，我真係完全唔知道，真係一片問號，一頭都問號。算啦，我哋而家就翻監獄，我哋而家就捉到第一個罪犯翻監獄啦。Go！好，你架警車可唔可以開得快少少咧？好慢啊！你架警車好慢啊！你架警車，我要製造一個史上最豪華嘅監獄出嚟。係啦，史上最豪華嘅監獄，豪華到阿媽面得嘅監獄出嚟。首先就係要韞咗佢入去先啦，係咪先？韞咗入去先，韞咗入去先。嗰個韞咗入去啦，你放咗就韞咗入去啦。咁快到穿咗囚服噶啦，跟住我哋就改個下名先，叫做白鑽監獄，不按讚嘅人全部都要入晒去。跟住我哋就邀嗰啲護衛啦，係咯，邀嗰啲護衛咯，係咯 ，OK 嘅。跟住就廚師冇錢啊，冇錢啊，冇錢啊，狗都冇錢啊，慘啊！要隻狗啊，你都要錢，真係咩世道啊！唉。依一個護衛做唔做到嘢咧？唉，真係要請一清潔工，如果唔係搞唔掂喎，要自己清理，搞唔掂喎。聽埋佢之後，仲會畫地道走嘅喎，點搞啊？嗰個護衛有冇用？可唔可以守住佢哋唔畫地道？守住佢哋唔畫地道咧，我哋應該唔可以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創立一些設施啊，等等嗰啲啦，係啦，先播音樂先啦。大
家你哋知唔知我發現到邊個？發現到有禁不電啊！我要捉咗有禁不電喺我監獄入邊，我要捉咗有禁不電喺我監獄入邊，一定要捉。其實老實講呢，我捉佢哋嚟，其實老實講係度假喎，又要設計啲措施俾佢，又要成喎，佢仲要唔滿意喎先死喎，哇！佢哋係咪過嚟度假㗎？我想問下，佢哋係咪過嚟度假㗎？你過嚟坐監唔過嚟度假㗎？我而家我要揾佢過嚟 KK 園啦。度假村嚟嘅呢個叫晒，除咗有攔着，點解你會戴咗頂帽嘅？大家其實你哋覺得有禁不電，其實佢係紅鴕鳥先生，佢係咪愛情咧，定乜嘢咧？大家你哋都可以下邊嚟講我聽嘅。好，跟住就要多個唔知道咩啊，我冇錢啦，好啦。完啦，呢一度就應該 OK 噶啦，係啦。呢一個其實老實講咧，呢個老頭其實老實講，佢係咪幕後主謀嚟啊？點解啊？因為佢係唔係嗰啲罪犯吸人哋嗰啲幕後主腦係咪？係咪啊？聖誕老人就係幕後主腦啊！啱唔啱先？聖誕老人點解我會話佢係幕後主腦咧？因為係佢叫我去捉佢哋啊嘛！哇！邊一個喺嗰個馬桶度挖個逃生通道出嚟咁勁？馬桶唔臭咩？唔臭咩？平時我都係喺嗰度唔臭咩？唔臭咩？其實老實講喺度就可以到肉嘅，但係入翻去好難，但係都冇估要入獄啦，係咪先？入獄喺正門口入㗎啦。好啦，今次下仲先將就我 like 唔係我真係留言訂閱咩啦？係拜拜。唔 like 同埋唔訂閱嘅我都揾你入嚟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